呢邊有棵大榕樹，而呢邊又有一片油菜花，好靚啊！一大片啊！講俾你聽啦，我後尾度咧，人哋種咗啊，種咩桉樹啊，把咩雜草全部鏟晒啊，呀，都見唔到呢支樹啊，睇車我哋擺去開得好靚，又嚟睇啦，擺去入邊就得啦嗬。今日係2025年4月9號，而家係下晝3點半，又過嚟河邊呢度賞花啦喎。呢度係河州市嘅河堤。我睇嗰啲學名應該叫做咩羊蹄甲啊，應該咁講。係啊，有可能。係就係嗨地姨佢哋。咁今日咧又再喺呢度影花喎。啊，好靚啊！做得堂堂啦。堂堂又係好靚。我那个刚开始啲狗狗拉喎，兩隻就會。呀，咪識走，好，走，咪使走，哇，好玩喎！兩隻狗狗一齊玩啊！哦，它的毛色好漂亮。呀，佢慢慢走嘅喎，佢冇小梅西咁樣衝嘅喎。幾舒服，咁樣拉住，一隻手咁樣駕車哦，一隻手，哎呀，好真係得意啊！又嚟到呢個正如中學後邊賞花啦喎，而家係4點8個字。咁啲人同樣都係喺度摘菜啦。哦，我去青海嘅時候，望都望唔到邊。哦，青海靚，啲景色真。邊度好食？你識飲酒唔？我冇識飲酒，我屋企賣酒。咁今日咧就唔使幫嗰啲親戚影啦，咁就可以慢慢喺度影啦。鍾意點影都得而家。今日亦都可以錄到大自然嘅聲音啦。手機不亮了，蒙蒙的，就像你說的要來，就拍視頻嘛。它自根據那個東西調的。其實就係喺呢間學校後邊。如果要嚟呢度嘅話呢，就要導航到正如中學。摘到啲花好靚啊！呢度呢一片仲多喎，後邊。嗱，呢都可以停。可能會冇會冇吧？喺啱啱嗰個正如中學嗰度過嚟少少，哇！原來都仲有一片啊！好靚啊，一大片啊！回去刷，咦，鞋帶都脫了。呢度有隻狗狗。
呢邊又仲有啲菜。老闆，你種啲咩菜啊？嚇？你種呢啲係咩菜啊？山海青。哦，上海青啊！上海青啊！你係邊度嘅？呢啲係上海青喎。呢棵大榕樹都好靚。佢哋喺度航拍喎。哇！阿叔，你啲歌咁靚聽嘅。放嘅。好咯，翻去咯。哦，呢度叫做平貴區黃田鎮長龍村喎。而家係5點半，又返屋企啦。喂，陰天啊！我係照相嘅時候要有光線啊。今日個溫度又舒服。